启东针网，美少女麦神帮你脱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Coco 啊。Hello， 我系 Sanchalika。嗱，啱啱星期三晚咧，方家柏一如我所料大搏杀，而家四场马咁多啊，几叻仔？系啦，方家柏而家超越咗大魔啦，今次有马王，步步有列阵啊 ，Coco 啊，你认为大魔会唔会反先啊？嗱，步步有咧，之前咧嗰几场咧都轻松赢马王，相信今次都唔例外啦。如果今次都赢埋嘅话咧，佢就真正独占世界马王宝座噶啦。冇錯啊，因為而家步步遊同埋美國名驅信念一致嘅國際評分啊，都係125分噶。只要步步遊啊贏埋今次國際一級賽事嘅話咧，國際評分啊一定有所進步啊！真係好想快到星期日睇步步遊表演啊 ！Coco 啊，今次係咩心水啊？嗱，今次又揀行善積福呢只馬啦。嗱，潘頓同文嘉良咧今季合作唔係好多次嘅啫，一共咧有16次啦。但係咧就攞4冠兩亞兩季成績，其實咧勝出率同埋上名率都好高噃。行善積福咧喺元旦日由無思義同佢贏咗場1400之後咧，4戰得3場拎第二喎。嗱，之前咧用鄭雨田咧輸俾包勝同埋包裝奔馳呢超級馬，咁就冇計啦。嗱，上次換翻潘頓咧諗住都可以保中噶啦，點知俾阿超輕磅嘅平天下偷肉。梗係真係唔抵啊！今次有尾場嘅1400都唔報喎，寧願真情跑1600咧，相信咧係騎練計過度過先咁做嘅。嗱，排位招潘頓第一隻咧就係操行善積福呢只馬啦，擺明咧重視呢只馬啦。潘頓手風又咁順喎，行善積福今次贏得啦。師姐，你今次有咩心水啊？但到咗4月啊，高柏新馬房開始就踩行富 turbo 咯喎，差唔多次次都有馬贏啦，就好似上星期啊，就憑住大印銀子同埋誰可平起馬。如果唔係啊，尾場嗰只旅遊人耳啊，俾人哋告甩咗啊，咁就可以連中3元添啊！既然係咁啦，今次又一於就揀翻高柏新馬房嘅馬啦，我就中意第5場5號嘅歡樂一生啊！呢只馬咧係近仗博失馬嚟噶，前仗咧就博失咗跑第二，而睇翻同日馬房嘅陣容啊，其實出馬亦都唔算多。而歡樂一生咧，亦都係一隻10幾倍嘅冷門馬，睇嚟咧獨贏信心亦都唔係好大。但係話就咁話，當日啊，歡樂一生沿途啊都咬住頭馬氣勢之寶嚟跑啊，似乎都係有心試準只馬跑1600米嘅性能。列馬斯打黃牌幫歡樂一生報名跑金場，而另一張黃牌啊就放咗喺2出全勝嘅傑飛身上。睇翻傑飛上次贏馬又扣累甜勝效應配合變倍，睇嚟啊今次嘅變倍重音啊將會落咗去歡樂一生嘅身上啦，一定要 hold 住佢啊！嗱，祝福美少女馬神嘅心愿先啦，就第5場5號嘅歡樂一生同埋第7場9號嘅行善積福。想要更多資訊，記住留意下星期二東周網美少女馬神啦。